大家好有心啊！今日就會玩一個 server 就叫做 Minecraft 嘅唔知乜乜 server 啦。咦？我 friend 喎，我 friend 應該見時空要我信唔信啊？我 friend 嚟啊！而家就翻屋企介紹下啦，參觀下啦。呢度我屋企啊！好，琴日換咗個材質包，高清材質包，好搞笑嘅材質包。我擺翻啲嘢我聲度先。擺部書喺度，擺啲木頭擺埋，着翻條金褲先。搞笑，金褲。參觀埋我個農場啦嚇，唔算農場，超細型嘅農場，種嘢喺度，種啲種子、西瓜、樹木嗰啲。頭腦，我嘅頭腦好搞笑。係喎，啱啱我 spawn 點我啲抽獎券，抽我一個，抽我煤炭，抽煤炭，超多木嚟啊！樹苗墩，樹苗種翻我要。種翻啲樹嚟先，種埋喺度。花園，樹嘅花園好搞笑，樹的世界。搞掂。如果第時我長大晒嘅話，我會再拍片嘅。仲一筆角頭先，搞掂。哇！我啲骨粉，搞掂。唔玩啦，玩嘢。今日拍就拍打副本啦嚇。如果你哋都想玩呢個 server 嘅話，喺留言問我啦嚇，我會覆你哋啊。睇下副本喺邊度先。副本區。其實咧，而家左上角嗰個唔係 K 模嚟啊，唔知點解部機會咁啊。我單 Minecraft 就係咁啊，所以唔好話我 K 模啊。我唔知點解係咁，因為我班 friend 話呢個 K 模程式嚟啊，我唔知做乜嘅呢個 K 模程式。咩 AU2ZUNI V3.2.1唔知未啊？所以咩啦？唔好懷疑就得㗎。打副本，我想拆鑽石喎。鑽石區嚟㗎，好勁啊啲骷髏，即係勁到咧！如果勁到你係唔想拍片嘅。就係啲啊！黐線，嚟。
我有人有神器喎，超勁！哇，好痛，死埋，超屈機，800先。誒，咩事？跟住有人偷戰術先，神器好正。哇，死埋！今集就到此為止啦，下集再見啦吓，拜拜。